好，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晚拍一直以嚟都冇拍過嘅 PAD， 我最中意玩 PAD 噶啦。咁啊，去到邊都要玩 PAD 嘅。咁啊，聖誕節咧，咁佢有個 event 啦，咁就係打呢隻好似係克拉嚟嘅聖誕版克拉。我貓叔咧就打 PAD 打咗好耐噶啦，咁但係咧一直咧都唔勤力嗰隻嚟嘅。同埋最重要就係因為成日都抽唔到啲好嘢。我啱啱呢一轉神 up 啊，先至講緊我開 game 嗰陣時手抽一直想手抽一直抽到嘅6號啊，而家先抽到。今次咧即係聖誕版克拉咧，我已經打咗2隻落嚟㗎啦。咁啊，目標睇當然係要打3隻啦。我至少都要個技能打爆個技能啦。阿蕭我有講過，夠實力啦，就一定要打勁啲，要點都要挑戰自己嘅。咁啊，今晚咧就試下打祝福啊！如果冇睇錯嘅話咧，應該係地獄級噶啦。咁啊，應該係最上方係超地獄啊！咁啊，希望冇手殘啦。咁呢一次咧，好彩啊！格古洛，我之後抽到格古洛咧，就係我 keep 住又努力翻嘅原因啊！因為咧格古洛係超犀利嘅，只要殺亞人嘅話咧，雙殺亞人咧係可以堪稱係乜嘢敵人都掃得低。咁啊，今次呢個聖誕版咧，有個特別之處咧，就係個 background music 咧，就係聖誕歌，非常之應景啊！咁啊，怪物方面就冇乜新噶啦，係得隻拉尾嗰隻嚟係唔同嘅啫。好，要聚精會神啦，唔好手殘就得噶啦。如果俾問阿蕭啊，蕭一定會話：攞石嘅啫，今次嘅 event。對我嚟講，我呢啲8武嘅人嚟講啊，真係攞第一隻得一隻啊！數會啦，16倍、17倍。我啊真係冇抽朱雲啊！火龍女啊！神噏3次我都抽唔中，除非爆石，我又唔想。雖然我係有課金，我都喺咁多隻日本 game 裏邊咧，真係第一隻佢係呢啲係第一隻我課金嘅人，然後就係痛擊英雄。手殘，哇！嗱，呢啲叫天降鋼珠啊！唔使驚嘅，聖誕節有聖誕老人保佑。我諗我真係要換有塊保護貼咧 ，Max 村長嗰塊保護貼咧，聽講話好正，攞嚟轉之後燒出嚟嘅。因為夠晒滑手，好啦，聖誕路，但係40%我今朝打都打咗成，嗱手殘啦，頂得住，好兄弟，睇下先，呢個時候我真係集中唔到，又拍片又打轉珠啊 ！OK 啊，嗱得啦，我揾到條線啦，同掟標一樣，最緊要揾條線，要佢睇到條線咧，車落去就得噶啦。跟住睇下會唔會降珠咧 ？OK， 哇！14000幾，我打超級都冇試過咁傷啊！好，
放心，有2槍，佢死緊噶啦。不過就睇下我之後過唔過到後邊啊！阿靚女嚟啫，啊16條啦。我可能要爆石。拍得片爆粒石啦嚇！如果死咗嘅話，咁我實力又唔係好高嘅。你都未開技啊！我開咗技哦。原來佢開咗技，我睇唔到佢。唔好播啊！嗱，我上次就係瀨嘢啊！上一隻大佬咧，一開波我冇開威嚇，我諗住頂佢一槍啊嘛，冇開威嚇，哇！即死，跟住又係嗰句爆石，好似唔記得諗咩嘢添，算啦呢啲嘢都做咁，要周時間。最緊要識認輸啊！呢啲叫經驗。鬼派氣功波，雖然弱啲，不過都有啲威力。睇下條線喺邊先。即係呢邊喎。暗木水深啦。暗木水，深啦！屌！仆街啦！鋪啦！等先，冷靜先。諸葛亮，好，冷靜，唔好手殘啊！深木暗火。雖然我唔知道其他人點打，但係我就慣咗。又手殘啊！光水暗，冇啦。手殘啦！我就係嘅，一打超地獄咧就手殘啦！嗱，講個爆石啦，爆次啦，還啲石都係送嘅。好，冷靜下，得噶啦，爆粒石唔會輸啊！睇到啦，綠光火暗，咁啊，天降17倍、18倍，格古樂，格古樂嘅威力啊！呢啲就係。其實我覺得我大小喬嗰個冇辦法，龍珠 fans 係男人就一定要出波㗎，係咪先？好，仲爭隻，應該唔冷㗎啦。好，咁啊一陣間再希望再打埋拉斯嗰隻翻落嚟，咁啊啱啱好啊！一食4，一食3。今次又打咗PAD 聖誕嗰個 event，咁下次再打過，拜拜。